吓 AI 乜嚟呢？唔使咁驚青嘅，等我話你知 ，AI 就好似你嘅專用電子幫手，佢識聽又識講，仲有超級記性，佢係你嘅生活小百科，亦都係你嘅免費秘書。簡單嚟講，AI 唔係機械人，而係藏喺手機入邊嘅醒目仔，默默幫你慳時間同埋解悶。大家好，頭先20秒嘅片段係用 AI 生成嘅，無論係圖片、聲音都係用 AI 製造出嚟。效果都算唔錯。今次呢個視頻就會教大家用一啲簡單嘅 AI，例如點樣用手機裏面嘅 Siri 做你嘅免費私人秘書，點樣用 DeepSeek 做你嘅百科全書，解答你所有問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其實呢段說話都係由 AI 生成嘅，你哋覺得似唔似我把聲呢？你哋可以留言話我知。開始之前，請記得訂閱同埋點讚，咁樣先至會有多啲人睇到我嘅視頻，幫到多啲老友記。唔該晒。咁首先我哋要喺 iPhone 設定咗 Siri 先啦。咁喺設定撳入去，咁你就會見到 Apple Intelligence 與 Siri， 撳入去啦。咁咧你就會揀語言啦。咁主要嚟講就會係揀翻廣東話啦。咁對 Siri 說話呢一度咧，你就要剔咗去揀喂 Siri。咁當你嗌 Siri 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喂 Siri，Siri 就會出嚟噶啦。咁主要嚟講咧，就係你要揀翻個你想聽到 Siri 嘅聲音啦。天空隨住夕陽而褪色，繁星閃耀喺夜空之中。天空隨住夕陽而褪色，繁星閃耀喺夜空之中。咁一係就男人聲，一係就女人聲嚟嘅。咁啦，再放翻出嚟。喂 Siri， 打俾阿女。打緊俾阿女，手提電話。只要你對住 Siri 發出指令，佢就會幫你打電話。喂 Siri， 幫我記低9月10號下午2點半覆診。覆診已經安排咗喺9月10日下晝2點半到下晝3點半。咁我哋睇下個日曆，咁咧就會見到咧 Siri 已經加咗嗰個覆診嘅日期咧喺翻個日曆裏邊噶啦。喂 Siri， 聽日會唔會落雨？聽日可能會落雨。喂 Siri， 我想聽王菲嘅《如願》。即刻幫你播放《如願》。喂 Siri， 大聲啲。冇得再大聲啲啦。喂 Siri， 細聲啲。喂 Siri， 再細聲啲。